各位，我手上呢一支呢係我學生以前用嘅 baby horn。咁佢已經換咗大 horn咧，咁佢以前用嘅樂器咧，咁就俾咗我哋。咁我就本來諗住咧係幫佢賣咗佢啦，平平地係嘛，俾一啲新嘅同學。咁點知我一吹落去咧，大家頭先聽到啦，講得難聽啲，屙屎唔出咁嘅聲，高低音完全唔平均，好似鼻塞咁。咁點解會咁樣咧？咁我哋都睇過嘅。佢唔係話有啲咩嘅損傷，而係佢出廠就已經係咁。我哋唯一嘅解決辦法咧，其實就係要重新燒焊，將個 lead 批重新燒焊。因為佢出廠嘅時候咧係燒歪咗。本來咧呢個樂器咧就唔值得花太多時間嘅，因為重新燒焊一個 lead 批咧成本咧都要幾千蚊。咁呢啲焊咧買個支都係幾千蚊啫，而且咧就算我幫佢整好咗，二手價值咪1000幾百蚊。不過咧，我就希望咧將呢個 project 作為一個實驗，點都好咧，俾大家睇下到底呢啲結構上嘅失誤，如果改善到嘅話，會對支樂器咧帶嚟幾多好嘅影響。咁而家咧，我就首先第一件事咧，就要燒甩咗條 lead 批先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就將條 lead 批燒甩咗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將個 lead 批重新裝嵌，用正確嘅角度裝嵌。咁大家咧就可以睇到嗰個樂器咧可以相差幾遠啊！經過咗一輪嘅努力咧，咁我哋咧就已經將個 lead 批咧係重新焊接翻上去。不過咧個位置咧就同原本咧輕微有啲唔同嘅。咁我哋而家睇下重新焊接咗 lead 批之後，支樂器吹成點先。